我哋成日搭港鐵，今日我哋又準備搭港鐵去睇 Superstar 演唱會啦。我哋橫過輕鐵行人過路處時，要遵守行人燈號、停步同睇清楚，留意輕鐵嘅安全標誌啊！先喺黃線前停低，睇清楚交通情況，留意地上望左或望右字句，仲要留意輕鐵嘅鐘聲或響聲，小心輕鐵轉彎時車身會向外伸出。踩單車嘅人就必須落車，推住單車橫過行人過路處啊 ！Go go go！Superstar， 我嚟啦！媽咪你要先拍八達通，確定已亮起前進箭嘴同埋顯示請入閘字樣先可以入閘噶，唔好心急衝閘啊！安大爺，你攜帶大型行李，不如你用呢部闊閘機啊！天媽媽，你睇清楚，呢邊電梯先至係落啊！星仔，等埋我，唔好自己一個走開去搭扶手電梯啊！媽咪唔好掛住睇電話，企穩啊！搭扶手電梯要企定定握扶手，避免站近梯級邊緣。如果着涼鞋就必須加倍小心。安大爺，你又拎住個大袋，不如我哋搭升降機去月台啊，方便啲又安全啲。佢哋會喺月台等埋我哋噶啦。有車啊，衝啊 ！Superstar， 我嚟啦！停啊！你知唔知道，當聽到嘟嘟聲響嘅時候，應該立即停步，千祈咪衝門或者強行上車，因為可能會撞到車廂入面啲乘客，又會夾親自己，係好危險嘅。切勿靠喺月台幕門上，同埋切勿將手放喺月台幕門上可移動嘅位置啊！喺月台上應該依照排隊線同埋喺箭嘴後排隊等車啊！等車上嘅乘客落車先至上車啊！小心啊，星仔！小心列車與月台之間嘅空隙啊！媽咪，你睇下，好叻嘅，孫仔。星仔，你咁樣做會整親自己同騷擾到其他人，好危險噶。安大爺，你會縱壞個孫噶。媽咪，我想買金屬氣球去睇 Superstar 演唱會，幫 Superstar 打氣啊！星仔，係唔可以帶金屬氣球入閘噶，因為如果金屬氣球飛走，接觸到架空電纜，就會令供電系統跳掣，影響到列車服務。田媽媽，小心啲啊，唔好掛住傾電話啦，爭啲夾親手指啦。行入車廂裏邊，扶實扶手企好，安全啲啊嘛。鐵爸爸，你真係細心嘅啫。安爺爺，嗰度有位啦，可以坐。星仔，你識做噶啦。係，收到，我會讓座俾有需要嘅人士坐。婆婆，你坐啦，小心啲啊！小朋友，真係唔該晒。我哋要轉車啦。安大爺，你個百寶袋唔好超過黃線啦。知啦，仔。如果落雨天就要更加小心，因為地面會好濕滑。係啊，收到。乖啦，星仔，喺冇幕門或自動閘門嘅月台，應該要喺黃線後邊排隊等車啊。媽咪，你睇下嗰邊。小姐，有冇事啊？點算好呢？喺車廂見到其他乘客唔舒服，可以喺下個站揾站內職員幫手，咁仲快啦。車廂內嘅緊急掣係供危急時使用，咪亂撳啊！爸爸，你睇嗰個人跌咗啲嘢落路軌啊！等架車走咗，即刻落去執翻先。先生，唔好意思啊，你應該要通知港鐵職員，千祈唔好嘗試自己去執啊，好危險噶。多謝你啊，我即刻去通知站內職員啦。話咁快，我哋到啦！ Superstar，我嚟啦！